今次我哋揾嚟黃奇輝傳道 Michael 睇下神點樣令佢由目中無人蛻變成愛主愛人，更加令佢全心服侍主。假如我唔能夠好親密咁認識神，咁我寧願死，因為生命係冇價值嘅。如果唔能夠認識神。Michael 係咩人啊？一路以為自己係一個 extrovert， 即係一個外向嘅人。因為以前中意玩魔術啊咁樣嚇，然後又大大聲聲。但係慢慢，我發現其實我係好 introverted 嘅，我係好內向嘅。我中意思考咯，我中意一個人安靜咯，係啊。咁所以神呼召我做禱告室、祈禱殿，我係好開心嘅。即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只係一個人喺一間房裏邊，只有一個嘅啫，就我同神同埋本聖經咁樣。咁係我好享受嘅時候嚟嘅，咁可以思考好多嘢咯，係啊。Michael 睇落去外表斯斯文文，亦都盡心盡意去侍奉神，但係原來信主前嘅佢竟然係一個犯眾憎嚟嘅喎，到底點解呢？大學嗰陣時，同我同房就染藍色頭髮啦，我染紅色頭髮。其實我一路細個讀書啊嗰陣時都係好串嘴嘅，咁因為恃住自己聰明讀書叻咧，就目中無人嘅，成日恰人啊咁樣啦。咁所以人緣都唔係話好好咁樣啦。Michael 成日都蝦蝦霸霸，仲因為咁同學會嘅莊園不和，但正因為呢一件事，令佢回想到神對佢嘅提醒。大學嗰陣時中意玩魔術，入呢個魔術學會啦。咁喺魔術學會嗰度咧，我就繼續我嘅好目中無人嘅態度啦。成個莊都好唔中意我嘅。完咗一個莊期啦，咁啊有一個 annual meeting 啊嘛。咁咧就其他10幾個莊員咧，佢哋就夾埋個 regret motion，就話我做得幾差嗰啲咯，令我反思咯，都真係係啊。咁嗰段時間就正係即係信主前，聖經話驕傲嘅神會降卑咯，咁係好真實嘅。咁係福音咧係謙卑嘅人先會領受嘅，先會去相信。就係咁，去到大學最後一年 ，Michael 開始積極尋找人生嘅意義。當時嘅佢深信世上有造物主，但係竟然因為呢個原因而決定返教會喎。咁我都對神秘嘢有興趣嘅，係一路都，但係冇話好 intense 去尋求咯。咁直至嗰陣時就開始真係去睇書啊，有睇其他宗教嗰啲啊，印度教嗰啲咁樣。當時我嘅諗法就係話，我相信即係個世界咁複雜、咁美麗咧，你話係純粹係巧合，咁係好難相信嘅。咁所以喺我嘅概念裏邊咧，當時有一個 supreme being， 有一個造物主嚇。咁佢既然咁偉大同埋咁無限咧，咁所以人認識佢就好似核子摸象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就用呢個咧 convince 咗自己。咁既然係條大道通羅馬嘅話，咁啊應該揀一條最容易去、最容易行啦。咁啊通街都係教會，咁梗係去基督教。但係慢慢當我越嚟越認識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其實耶穌係唯一一個得救嘅道路。Michael 畢咗業之後，響工作入邊都冇停止尋找人生嘅意義，到最後喺神俾佢嘅呼召入邊，佢終於揾到答案。咁出咗嚟做嘢2年，呢段時間不停都喺度問緊，究竟我做嘅嘢有咩意義呢？同埋有冇更好、更大意義我可以去追求嘅咧？上咗主之後，一路工作都係好熱心服侍嘅喺教會裏邊。我發現喺服侍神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嗰個滿足感係遠遠大過我喺工作上面攞到嘅嚇，同埋嗰個意義，因為喺教會裏邊服侍係關乎緊永恆嘅意義、人嘅生命同埋靈魂嘅意義。而喺職場上面可能就係金錢嘅意義。咁呢個完全冇得比較啊！教會好興咧去韓國祈禱山，叫訪韓聖會嘅。咁5000個嘅參加者啦，攞禱告嘅火，因為佢哋嘅祈禱係好勁嘅。你會聽到咧，啲人通宵喺墳場嗰度祈禱，佢哋又會有好多一個個山窿仔叫祈禱室，咁啊啲人就捐入去嗰度祈通宵禱噶啦。咁當時香港嘅教會咧就唔係好中意祈禱嘅。但係適逢咧，我哋教會一班嘅年輕人咧，有啲人去完翻嚟咧，發覺佢哋嘅靈性咧就大大增長啦，禱告生活又大大復興啦，就吸引更多人要去禱告山嗰度去參與嘅。咁我就去咗，被揀選咗咧喺呢個5000人嘅場嗰度咧係大敬拜嘅。
透過呢個認識咗一個團隊，然後再知道咧佢哋將要喺香港開展一個禱告室，然後再接觸到美國嘅 IHOP 一個叫做國際禱告殿，係一個全球性嘅禱告運動嚟嘅。咁當時就辣着咗啦。到耶穌呼召我嘅時候，我覺得好似神就係問緊我，佢話我知道你喺度尋找緊一樣嘢，你可以為之生為之死嘅。咁佢就問我，佢就挑戰我，你覺得服侍我會唔會係嗰個你尋找嘅意義咧？咁樣，所以我就毅然放下工作，就進入咗呢一個禱告殿嘅事工嗰度服侍。就喺決定為主作工嘅時候，神都有親自回應 Michael， 令佢更加堅定佢跟隨主。決定要回應呼召前一晚，咁我就禱告到凌晨3點，咁我就好似去要求耶穌，你一定要俾我回覆我，如果唔係我就唔會瞓覺啦。即係你係究竟係咪呼召我先？咁到凌晨3點咧，我就覺得有種平安，於是就去咗瞓覺，就決定聽朝起身就辭工咁樣。你可以話我太眼瞓啫咁樣，但係第二朝一起身，即係跟住嗰個 Bible schedule 去讀聖經啦，一打開咧就係呢篇詩篇84篇。詩篇84篇最出名就係講一個人佢寧願喺神嘅殿裏邊看門口啦，都好過咧住喺惡人嘅帳棚裏邊嘅。佢話喺神你嘅院宇裏邊住一日，就勝過喺別處住1000日。咁呢個就深深打動我，即係我就決心，我一生一世都要住喺神嘅殿中，喺佢同在裏邊。呢個就成為我呼召嘅經文。回應呼召10幾年裏邊，有想過要放棄嘅時候，好大挑戰嘅時候，都係呢個經文咧係鼓勵我嘅嚇，同埋佢好似一個預言咁樣咧。其實我哋好多時經歷咗之後，再抄翻呢個經文詩篇84篇，發覺咦，我哋咪活喺呢個詩篇裏邊啊咁樣。俗語都有話，一個成功嘅男人背後一定有一位女人默默支持。Michael 都一樣，佢太太唔單止係賢內助，仲係佢嘅同行者添。我認識太太就喺我畢業之後第一份工作，就喺一間會計師樓嗰度做嘢，咁佢就做 audit 嘅，我就做 tax 嘅，咁跨部門咁樣認識佢啦。講服侍神呢條路咧，咁當然如果冇佢咧，我都行唔到今日嘅，好感激佢啦，係啊，同埋好多謝主俾個老婆我啦。個過程好唔容易啦，因為好多時候經濟上都要係依賴佢嘅工作咁樣，咁佢壓力都好大嘅，但係佢真係好好咯，係啊，好愛我，為我無私奉獻咁樣啦，嚇，咁同埋我哋一齊去追求主咁啊，好美好。Michael 太太除咗同 Michael 共同進退，喺現實嘅問題上，一樣能夠有合一嘅心去面對。男性衝動啲啊，女性就會有計劃啲嘅。咁普遍嚟講係啊，咁所以佢能夠理解地咧，咁其實佢要面對好多嘅擔憂啊，都試過㗎，喺金錢上邊捱殺，因為尤其是做服侍神嘅工作咧，好多時你睇唔到前景嘅，係啊，即係我哋係相信神係會供應佢自己嘅僕人嘅。你侍奉神咧，神就係你老細，佢就會供應你。咁一路我到今日都係經歷係真實嘅。但係現實歸現實，即係眼前嘅現實，你一定要去面對嗰個現實嘅，係一個互相尊重啦，就唔可以話喂，我而家做神嘅工作幾偉大咁樣，你就要聽晒我講。咁婚姻唔係咁樣咯，係啊，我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，都仍然要繼續學嘅。生活喺碼頭對 Michael 嚟講都有好深刻嘅經歷，佢都好感謝太太一直以嚟對佢嘅包容同埋接納。其實我第一個侍奉嘅機構咧，一個禱告室咧，其實佢就喺一個碼頭嘅建築物嗰裏邊嘅。嗰陣時，我同太太就住喺嗰個碼頭裏邊。咁因為碼頭咧就夜晚就好污糟嘅，咁就好多曱甴老鼠嘅。但係老婆咧都肯陪我住喺嗰度，住喺裏邊咁樣。有段時間，因為佢未有沖涼嗰啲設施咧，咁我哋就要拎住啲衫褲咁樣就去附近啲體育館裏邊去沖涼咁樣。有好多露宿者都係咁樣嘅，咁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咯。但係神除咗呼召咗我，亦都呼召咗佢嘅，所以我相信喺當中經歷神係好開心嘅。喺個碼頭嗰度去淨係禱告，
同埋喺嗰度過好簡單嘅生活。但係喺我同太太嘅經歷裏邊，嗰段係好開心同埋好難忘嘅經歷。每個人都總會有軟弱嘅時候，但就喺嗰個時候，Michael 發現對佢嚟講，人生最重要嘅係乜嘢？即係好多人會覺得你咁有大學學位啊，或者即係可以去做好多嘢，點解會選擇做呢樣嘢咧？咁我回應都係呢樣嘢咯，就係咁人生究竟咩係最重要咧？咩價值係最重要咧？我就發現其實係認識神咯嚇。其實喺呢10幾年服侍嘅裏邊咧，有試過好想放棄嘅，尤其是係你要養妻活兒啦嚇，咁要好現實啊，唔可以離地啊嚇。然後我試過一段時間就即係放低服侍啦，咁就去返職場嗰度做嘢。咁喺做嘢嘅場景，亦都信仰被挑戰啦，即係究竟我講嘅同埋我所信仰嘅，喺現實世界係行唔行得通嘅咧？咁去到一個位，我覺得好難再繼續，就好想放棄啊！咁我喺禱告室裏邊就同神講話：我唔玩啦嚇，我唔服侍啦。但係我都會繼續做基督徒嘅，都會返下教會啊，守一奉獻，咁呢啲唔少得嘅，咁樣即係好似挑佢機咁啦。咁但係喺嗰一刻咧，我就發現咧，心底裏邊有一個呼喊係我冇辦法拒絕，冇辦法話唔存在，冇辦法 deny 嘅，就係假如我唔能夠好親密咁認識神，咁我寧願死，因為生命係冇價值嘅。如果唔能夠認識神，調轉嚟講就係其實人生最重要嘅寶藏就係認識神。我哋經歷嘅一切，喺世上經歷嘅一切，都係為咗要認識呢個神。經歷完想放棄又重新振作之後，Michael 對追求主更加堅定。佢唔單止做好自己，仲感動到身邊嘅人，鼓勵佢讀神學添。經歷咗嗰次之後咧，我就重新 renew 個信仰，就係雖然係有好多嘢唔明白，或者有好多嘢都唔 work out，但係因為呢一個渴望係真噶嘛，呢個想認識神、服侍神嘅渴望係真噶嘛，咁無論點都好，我都要去忠於呢一個渴望咯。呢樣嘢就 renew 咗個信仰，咁就算即係無論喺咩場景都好。我嘅心都係要認識神，要服侍神。咁自從嗰次之後，我工作嘅態度有唔同啦嚇。咁喺嗰陣時都有參與一啲 part time 嘅服侍嘅，亦都有一個更新啦。到時候咧就有同事有幾個人嚟鼓勵我話，叫我入神學院，因為睇到我做嘢又做唔成咁樣啦可能。但係喺服侍上面，佢哋睇到我有呢一個恩賜同埋呼召啦。最重要係嗰種嘅喜樂啦，嗰種嘅喜悅啦。一套好舊嘅電影叫《烈火戰車》啊嘛，一個宣教士，但係佢又跑得好快嘅，好似佢話齋，當佢跑步嘅時候，佢就感受到神嘅喜悅咯。咁一樣，我服侍嘅時候就感受到神嘅喜悅。咁就同時有幾個弟兄姊妹都嚟鼓勵我入神學院。咁其中一個就話幫我支付我嘅神學院學費咁樣，咁所以我就正式入神學院啦。喺我領受呼召10年之後，我係屋企大仔啦，我讀書係 OK 嘅，當然父母對我嘅期望係大嘅，咁而到最後當佢發現我要咁樣做，選擇呢樣同錢完全冇關嘅嘢嘅時候咧，咁對佢哋嚟講都係一個比較難接受嘅事實咯，係啊。咁再加上同佢哋本身嘅信仰係衝突啦，都好唔開心嘅。到我結婚嗰陣時咧，我爸爸都唔係話太開心嘅啫，即係喺婚禮裏邊嘅時候。但係咧，經歷咗咁多年之後咧，我媽就信咗主啦，因為佢睇到神嘅恩典喺我身上點樣好奇妙啊！到我神學畢業19年嘅時候咧，我就帶咗爹哋媽咪一齊去參加我嘅道學碩士嘅畢業禮，咁佢都非常之開心嚇。咁然後之後再去帶埋佢哋去拉斯維加斯玩啊嗰啲，咁呢個 trip 咧就啱啱喺疫情之前，咁就大家都好開心，好回憶咁樣。咁亦都佢哋嘅態度亦都轉變咗好多咯，係啊，咁都係睇到，雖然爸爸未完全相信啦，但係我相信佢都睇到我哋所信嘅呢位神咧，
就唔可以一笑置之，唔可以當係唔係一回事咯。有一次同我講，佢話究竟有冇神呢個問題話唔埋嘅，佢話冇人話得埋㗎，所以佢話佢都即係放低咗呢樣嘢。即係如果我係決心要去做嘅，咁佢都會支持我嘅。咁我就非常感激我爸爸。Michael 嘅父母最終都俾阿仔感動到，而 Michael 喺建立咗自己嘅家庭之後，一對仔女願意認識神都不特止，佢哋仲可以令到 Michael 有所成長添。我兩個小朋友，一個啱啱升中學，一個小四，細嘅仔大嘅女咁樣，咁佢哋都好精乖，咁我哋一齊去認識神，咁係好感恩。記得有一次同佢哋三個一齊祈禱，我就讀一篇詩篇，喺我讀第一句嘅時候開始，我個仔就開始好感動，係咁喊咯，就喺佢明白呢句聖經究竟係咩意思之前，聖靈就喺度動工喺心裏邊動工，然後好感動咁樣喊咯，咁呢個係好奇妙一個經歷。咁佢哋都好愛耶穌咯。神亦都透過女咧好多時去教訓翻我轉頭嘅，即係用啲智慧嘅説話喺我自以為即係大人知道晒應該點做嘅時候，但係反而神就係咁奇妙。所以我相信其實好多父母佢哋如果佢耳朵係肯打開嘅話咧，其實佢哋自己反而會學到好多人生嘅道理啦，喺教養子女嘅時候。經歷咗呢一切 ，Michael 話其實一直都唔係佢尋找緊神，而係神尋找緊佢。佢亦都要學習觀看每一樣嘢嘅美好同埋獨特性。用一個字嚟形容，我會用 beholding 啦。beholding 就係觀看啦。神學家形容你認識神嘅過程就係 seeing God and being seen by God。睇見係好重要嘅，即係當你尋找神嘅時候，你睇見神你就會改變。當你尋找神嘅時候，你發現原來係你先係被尋找嗰個。喺呢一個過程裏邊，你不停就係觀看緊神嘅榮耀、神嘅作為。就算喺家庭裏邊，我哋4個人，每一個人都有好獨特嘅性情 strength、weakness 但係呢一切咧，好似一個 symphony 咁樣，好似一個交響樂咁樣。其實喺當中，你會觀看到神嘅榮美，一個好獨特嘅面向啦，喺每個人身上，同埋我哋集合喺一齊嘅時候，又出現一個特別嘅光譜咁樣。